好，又嚟到淘多多嘅總店，同大家睇下呢期有啲咩抵買嘢先。馬仔都話去入去，有埋馬仔俾你睇添。好過你買電視機，你買電視機真係絕對唔夠我抽，因為你買個電視機要成4000蚊，跟住我4個月啊。呢款高效留香洗衣型珠啊，一包係賣緊25蚊，而2包係賣緊40蚊嘅。另外呢款一盒裏邊有50個 N95嘅口罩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一套裏面有6件嘅刀具套裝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另外呢款10000mAh 嘅充電寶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而呢款10000mAh 支援到22.5W 快充嘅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另外呢款快充36W 嘅手機充電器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多款嘅電子手錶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可以吹同埋可以吸嘅手提嘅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好啊，好用啊！另外呢款益菌牙膏，而家都係賣緊3蚊。而呢款暖手寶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一個。阿紅仔，太細都唔攞啲出嚟，第一個箱攞到下邊最底個箱。另外呢款自動雨遮，而家都係賣緊25蚊。另外呢款可以吹同埋可以吸嘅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充電款嘅手提電筒，而家都係賣10蚊。另外呢款靚靚嘅玻璃杯，而家都係賣緊6蚊。另外呢款130cm 乘170cm嘅無線，而家都係賣緊28蚊。呢款摸落去好舒服、大大塊嘅浴巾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靚靚嘅 K 歌音箱，連埋有2支咪嘅，而家都係賣緊299蚊。另外呢款亦都係有雙咪嘅 K 歌音箱嚟，而家都係賣緊128。呢款細細套便攜式嘅無線音箱啊，而家都係賣緊99蚊。另外呢款型仔款亦都係有2支咪嘅 K 歌音箱，而家都係賣緊99蚊。喂，夠唔夠啊？當隨便睇隨便揀，上咩可以幫你？呢款超大包嘅
草本粥肉包喎，而家都係賣緊9蚊。係裏面係有30小包嘅，而家都係賣緊9蚊。另外呢款發熱款嘅頸巾帶埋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呢款手提用嘅可以吸可以吹嘅手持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48蚊。另外呢款保濕潤膚膏啊，而家都係賣緊3蚊。原來喺呢個位置呢，呢幾款產品呢，夾夾埋埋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，係有成3件嘅。呢款可以 DIY 嘅8層高嘅收納鞋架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透明款大蓋嘅便當盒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一個。呢個大個摺疊款嘅鞋盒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30cm 乘40cm 乘25cm 嘅收納袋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呢款有6個速度，連埋有4個頭可以更換嘅筋膜槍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呢款一套電鑽同埋有多款鑽頭嘅，都係賣緊99蚊。另外呢款一 pack 裏面有3個嘅真空保鮮盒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全自動嘅攪拌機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一盒裏面有4個長方形嘅保鮮盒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多款味道嘅留香珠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，就有一支啊。